今日又去到近期嘅熱點彩色嘅屋仔，開咗好多 cafe 嘅美食大街，探下貓店長，食下嘢打下卡，同時又可以睇下歷史遺跡，仲未夠，仲可以輕鬆郊遊下，感受下呢個小森林，最後望住青馬大橋食晚餐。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en 徐雲樂，歡迎你翻到我個 channel。我又再次去到好近我屋企嘅馬灣啊！上一次咧去呢個馬灣1868咧，其實就係啱啱開啦，好多鋪頭都未有，探索下新開咗嘅一啲鋪頭啦，就想統一啲咧成個馬灣嘅一個懶人玩樂包俾大家睇嘅。休閒嘅下午要開始啦！咁馬灣入嚟嘅交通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咁你可以考慮喺中環搭船過嚟啦，葵芳搭佢架黃巴士啦。但係珀麗灣嘅專屬巴士比較貴嘅。咁有啲朋友咧上次就好提議我咧可以喺荃灣嗰度搭九巴入嚟，咁就直接咧係近咧馬灣1868嗰邊嘅。落咗一陣間會影俾大家睇，因為而家係行過去嘅。我住青衣，所以我喺青衣站嘅 C 出口落電梯之後坐珀麗灣專線巴士，一過咗青馬大橋就要落車噶啦，係第一個站沙灘廣場。如果你由葵芳上車都係呢個站落嘅，落咗之後隔離有扶手電梯，落2層就會去到啱啱見到沙灘嘅位置，再行翻轉頭去翻馬路嗰邊就係鏡頭而家呢度啦。頭先一落車咧，其實已經望住嗰個馬灣泳灘，其實都幾靚嘅風景。咁呢個沙灘其實都係我由細到大都去嘅沙灘，好多騎雲腳毛嘅一個沙灘嚟嘅。離開咗沙灘廣場2至3分鐘，其實已經見到消防局，再行前少少已經見到馬灣1868嘅入口噶啦。頭先有講過，你可以由荃灣搭巴士嚟到呢一邊，咁就非常之近馬灣1868個入口。時隔幾個月又再嚟到呢個馬灣1868，我覺得自己做有呢個馬灣嘅旅遊大使。好啦，又再次入咗呢個1868啦。其實一入嚟呢，去嗰個位呢，就播住啲好似歐洲嘅歌呢，其實真係幾有 feel 嘅。即使我其實已經嚟咗2-3次噶啦。多咗鋪頭嘅，啱先見到，除咗我上次有介紹嗰間 cafe 之外呢，旁邊都已經有2間啲小 cafe。咁一間就係食啲西式嘅意粉，另一間呢就再食啲細啲嘅嘢，好似啲牛角包嗰啲。幾有 feel， 幾有 feel。好啦，而家我就坐低咗啦。基本上咧，我就係去咗嗰條揾食大街嘅第一間鋪啦。其實隔離咧就係我上次介紹嗰間 cafe 啦。其實我都幾想幫襯翻上次嗰間嘅，真係幾好食嘅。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嗰條片。做人就要有呢個冒險嘅精神嘅餐廳，食過咧就唔可以再食噶啦。當天氣涼翻少少嘅時候咧，坐出邊我諗係幾舒服嘅。其實都幾開心啊，望住呢個汲水門大橋，望住個景，同埋呢個位咧真係幾有 feel。頭先咧咪有講過，一入嚟呢個馬灣大街咧，入嚟嗰個位咧，其實係播住啲歐洲歌，係幾有 feel 嘅。咁所以第一間鋪呢度咧就可以清晰咁樣聽到嗰啲歐洲嗰啲歌，意大利 feel 啊呢度。運河隔離咧 Venice 嗰啲 friend， 我嗌咗個海膽意粉，佢未至於好濃郁嘅海膽味，但係海膽味係有嘅。個意粉咧我覺得都煮得幾好食。我咧其實就冇嗌嘢飲，其實呢度都有啤酒，有好多嘢飲嘅。但係因為咧，我都幾想幫襯翻頭先咧有貓貓嗰間鋪頭，我想幫襯去買杯嘢飲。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就唔買嘢飲啦。咁變咗我就可以試2間咯。好啦，我而家就去咗隔離嗰間鋪頭啦。佢哋有隻貓貓嗰間鋪頭，咁貓貓咧就叫點點，佢係一隻好外向嘅貓貓，好似一隻狗咁樣嘅。頭先咧，佢主人咧仲帶佢出去，好似放狗咁樣放貓去咗巡店。咁佢而家咧不停咁樣望喺個門口邊嗰度咧，去監視出邊嘅人們，同埋可能係為店長帶嚟更多顧客嘅一隻貓貓喺門口嗰度。應該騎雲手車熒幕上面趴低。我而家要採訪呢個貓店長點點，我想訪問你喺依間鋪嗰度住咗幾耐呢？可以講咩都得㗎。佢話唔記得咗住咗幾耐喎，總之就住得好開心。你覺得馬灣1868呢度個環境住得舒唔舒服呢？係啦，咁我嗌咗杯呢個養生茶，咁如果單點呢，就45蚊就冇咁抵啦，因為正常我諗可能大家係嗌嘢食，咁嗌嘢食加10蚊就有噶啦。都幾有 feel 喎！依家睇下啲巴黎風格、巴黎街呢個土耳其風格嘅一間鋪頭，但係嘢食我就老實講唔係太啱食，所以就頭先就食咗另一間，咁過嚟諗住坐下消遣下咁樣飲杯茶。
正。入邊咧亦都可以加錢，就係一隻彩繪嘅碟，佢本身隻碟上面有一個 pattern 嘅，咁就其實就攞一支 marker 去油，加80蚊咧就可以做呢樣嘢㗎。如果想攞走咧，就再加多20蚊。好靚啊！頭先睇住佢哋畫㗎，畫咗半個鐘左右。係啊，香港馬灣嘅樣，係啊，好靚啊！喺呢個範圍入邊都有幾大量嘅壁畫，我嚟咗2次都冇辦法將佢哋全部影晒。唔可以錯過嘅當然係呢個寫住大隻馬灣嘅字嘅位置啦。如果着翻一啲鮮豔啲嘅衫或者白色嘅衫，影出嚟都真係幾靚噶。有一大忽咧開放俾公眾嘅地方咧，咁咪啲凳啊，如果大家帶啲嘢食嚟咧，咁就可以喺呢啲位置嗰度坐住睇住個海啦。如果冇睇開我影片嘅朋友咧，其實我係拍開行山片㗎，通常平時都係郊遊啊、行山啊。如果想平時咧跟我一齊去歷險咧，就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啦，開埋個鈴鐺仔咧，就可以睇到好多親大自然嘅一啲片段啦。呢啲唔使驚，一篤就爆啊！呢度仲有個資料館可以睇到呢一笪地方被活化之前係咩樣嘅。呢個位置其實以前係一條漁村嚟噶，而家出邊廣場嘅地方其實係以前啲人愛嚟曬蝦膏嘅地方嚟噶。馬灣其實係一個歷史非常之悠長嘅地方，喺1868行到最尾，其實都有2個歷史遺跡可以睇到。就喺鄉事會嘅前面有一個超過100年歷史嘅3級歷史建築，係舊九龍關石碑。另外呢度都有一個梅惠石刻，呢個地方除咗有好多好食嘅 cafe 之外，其實仲有好多有關於藝術嘅工作坊。我亦都發現呢度充滿貓嘅身影，中意貓嘅朋友真係唔可以錯過呢個地方。碼頭呢個位咧睇日落都好靚啊！上次咧我去到碼頭呢一個位，出到去呢個位咧，影去嗰邊咧，其實日落嘅位置係超靚噶，真係用麻繩綁落去欄杆做成嘅藝術品。佢係1881咧，差唔多最盡頭嘅位置。咁我右手邊就係碼頭啦。其實呢一度咧係睇日落好靚，但係其實晏啲就應該會落雨啦。咁所以我就今日應該又係睇唔到日落，好多集都係咁啊，冇辦法啦。有時天氣呢啲真係控制唔到嘅，要默默地接受啦，係啦。喺馬灣呢個展館一路向前行，其實就可以去到睇一啲古蹟㗎。藝術館嘅右手邊咧，一路向前行少少就見到個分叉位嘅，見到中電。跟住就要上少少斜，所以我有少少轉氣啊！離開咗馬灣1868大概3至5分鐘，已經見到呢個古蹟館。其實佢嘅前身係一間學校嚟㗎。古蹟館入邊有好多關於馬灣嘅歷史。其實馬灣呢一度係一個考古重地，佢哋曾經喺度揾到人類嘅骸骨。呢度曾經出土過幾千年前新石器時代嘅完整人骨。馬灣呢度大概公元前2000年已經有人喺度住。科學家仲根據呢啲骸骨模擬翻當時馬灣人嘅樣貌出嚟。考古亦都發現到唐代嘅灰窯、清代嘅磚窯，呢啲大家到而家仍然都可以睇到㗎。到近代少少，馬灣其實係海上絲路嘅重要節點，連結珠江三角洲同埋東南亞貿易等等嘅來往。呢度仲有相傳係海盜張保仔興建嘅天后古廟。喺古蹟館再行落少少，本身想帶大家睇埋方圓書室，佢係香港3級歷史建築，不過最近進行緊活化工程，所以圍住晒入唔到去睇㗎啦。原來咧喺方圓書室旁邊嘅天后古廟後邊咧係見到一個我平時冇見過嘅一個海景啊！呢一度咧係望翻青山公路嗰邊噶，對面咧係之前青衣跑去深井嗰條路啦，或者有一次喺屯門公路行去荃灣嗰一條路嚟噶。咧原來馬灣嘅魚排仲有好多嘅，由細到大其實成日都嚟馬灣噶嘛，但係我係去珀麗灣嗰邊嘅。我唔知道咧，原來有咁多馬灣嘅魚排仲係保留咗嘅咯。呢度咧我留意到啲我平時留意唔到，又或者真係呢度獨有嘅嘢，呢個真係靠觀眾話俾我聽啦。一餅一餅嘅香下邊都會有一個利是封，上邊咧係寫咗字，係大家嘅一啲許願咁樣，希望天后娘娘保佑嘅一啲嘢，例如陳家就寫陳宅，跟住下邊就有一啲願望，有啲咧係餐廳嚟嘅，佢寫自己個餐廳名嘅，乜乜冰室咁樣。睇完天后古廟，沿住條路繼續行，其實可以喺2-3分鐘之內翻去馬灣1868噶。回憶係一個好有趣嘅嘢，如果大家睇翻我開台冇耐，即係4年前嗰套片，你會見到我去到某一個位之後呢，已經係一對閘。呢對閘呢係當年呢封住咗，話要活化，冇得再入去嗰對閘。而家呢對閘已經打開咗，
就係181啦。跟住其實天后古廟2分鐘到已經可以翻去181咯。因為咧之前見到有人拍廣告，好似係道地有一次我上次嚟嘅時候，佢哋就喺呢一度拍廣告。因為如果有日落嘅時候咧，呢度咁樣影過去係超靚嘅呢個位。馬灣18681出翻嚟呢，其實旁邊就係馬灣公園，咁記得去睇埋啊！呢度呢，呢個公園都幾夢幻嘅，我覺得有啲愛麗絲夢遊仙境嘅 feel。咦，呢個鐘嘅時間係真嘅喎，而家係真係5:01。咁呢度仲有幾樣嘢係睇，要快少少啦。係兩邊唔同嘅，兩邊睇。呢度都真係幾多打卡位，未嚟過嘅朋友記得預留啲時間啦。其實馬灣公園呢度都可以做到少少郊遊嘅感覺，呢度有啲木製嘅步道同埋樓梯可以行下，都幾有置身於森林嘅感覺。行唔使5分鐘可以上到嚟呢個叫做瞭望台嘅瞭望台，因為佢喺高空嗰度望翻落嚟，好似一隻雀仔展翅咁。不過呢度嘅樹木比較茂盛，其實望出去就冇乜風景。但如果你想再行多少少，其實喺旁邊有一個小山頭叫做大嶺頭，喺消防局嘅對面有一個球場，沿住球場一路行，喺佢嘅右手邊會有一個唔係好明顯嘅鐵絲網欄位，可以進入呢條山徑。上大概5分鐘嘅位置已經可以回望成條青馬大橋，好似一啲好震撼嘅登山路徑。上次有講過，如果睇開我片嘅朋友，未睇開我片嘅朋友，記得訂閱喎。再行多少少可以見到一個小沙灘同埋一個碼頭。如果想知道詳情咧，要睇埋另一條影片就可以有詳細資料啦。我而家咧就翻去馬灣沙灘嗰邊啦。咁上一次咧同大家介紹咗一間喺地面嘅餐廳，一樣望到青馬大橋嘅。咁今次呢一間咧就係上咗一層，呢個位咧就可以睇到呢個青馬大橋啦。一陣間啲燈咧開咗之後就會好靚噶啦。咁我就嗌咗呢個墨西哥 nachos 啦，因為之前食過係好好食噶。呢個景係真係好靚，好中意青馬大橋。好啦，而家要開餐啊！嗌咗呢一個 nachos 啦，佢有好多牛油果醬啦、乳酪啦，係勁多料嘅一個 nachos。雖然佢係素食嘅，你可以揀要肉嘅就貴啲啲，但係我呢個就係淨係素食。佢係成兜焗㗎，呢個 nachos 係嗰個 nachos 係黐住個碗㗎咯，所以超正嘅真係。哦，唔記得走芫茜添，有芫茜嘅，喊出嚟，掉啲芫茜添，好靚喎！呢度影出嚟，開心仔。馬灣咧真係唔係講笑，真係由細去到大，因為我哋青衣過嚟好近啊嘛，最近嘅沙灘啦，亦都係超近嘅沙灘啦。嚟親都係游水咯，通常係嗰時係唔知道有大嶺頭，唔會行山嗰啲嘅。佢好多豆啊，我中意食嗰啲豆，佢有啲黑豆，咁個牛油果醬，跟住有啲乳酪。跟住有啲番茄，有啲 basil，好味。呢個真係，我覺得係我食過最好味嘅 nachos。嗰句啊，今日去嘅所有地方飲飲食食，全部唔牽涉任何 sponsor。咁中意段影片咧，記得俾翻個讚我啦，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啦。留言話俾我聽，今日嘅行程入邊嘅景點入邊，你最中意邊個呢？下次咧應該就係同大家去郊遊同埋行山啦。咁就下集再見啦，拜拜。